午安啊，又係換場醒醒你嘅時候啦。咁因為上次嗰段片咧，半路中途就意外停咗啦，咁所以就要喺翻嗰個位嗰度開始啦。咁之前我哋講咗一啲DSE 考試嗰陣時經常會出現嗰啲修辭嘅。咁啱啱講咗有個係對偶同埋引用嘅。咁我哋會用同一個例子去説明，其實都話俾你知咧，其實有陣時同一句可以同一時間係出現多過一個修辭嘅。咁我用嗰個例子咧，就係全香港嘅學校中一差唔多都會教嘅木蘭辭啦。裡面有兩句説話嘅，叫做將軍百戰死，壯士十年歸。咁乜嘢叫做對偶咧？正如之前都提過㗎啦。兩句字數相同，詞性又相同，咁就叫做對偶句啦。咁而除咗對偶句之外，依句同一時間亦都係一句互文嚟嘅。咁互文咧係修辭裡面可能喺你中一到中六都好少會接觸到嘅。但係其實咧，如果佢閱讀理解出詩，而嗰首詩有用過互文，佢會問嗰個可能性亦都會好高嘅。咁亦都可惜啦。既然全香港嘅中學都有教，中一嗰陣時都有教過木蘭辭。裡面又有咁經典嘅互文例子，其實啲老師冇乘機教俾啲學生知咧，其實係好嘥嘅。咁乜嘢叫做互文咧？咁就係話咧，中國嘅古詩其實有好多作詩嘅技巧，例如比較出名嘅係倒裝啦。咁而另一種就係互文啦。互文就係指咧句子嘅前面描述嗰個對象，或者後面描述嘅對象，後面有佢描述或者形容嘅嘢咧，而佢可以交換嚟用嘅。其實你諗下都知㗎啦，因為咧上面嗰句描述嘅嘢係話嗰啲人係戰死咗嘅，喺代父從軍咁多年嘅咁多場戰事裏面。咁下面嗰句係話咧，有啲人係冇戰死到可以返自己個鄉下嘅。咁而你發覺前面嘅描述對象，一個係將軍，一個係壯士，即係士兵。其實你會發覺，如果佢係互文咁去解釋咧，個意思係通啦。係有啲將軍，有啲士兵係戰死咗，亦都有一啲將軍或者有啲士兵咧係冇死到，然後可以返自己故鄉嘅。咁你哋要留意啦，如果喺詩嗰度如果見到句子有啲比較特別嘅呢啲咁嘅情況，而佢嗰個描述對象可以咁樣互相交換用嘅，咁其實佢就係用咗互文㗎啦。咁講完對偶同互文啦，咁之後講可能啲同學會比較陌生，但係其實亦都好多機會會出現嘅咧。咁同埋亦都之前講過啦，修辭入文其實係好鼓勵你將呢啲修辭用喺你篇文章嗰度嘅。咁另一個會講嘅咧，就係通感啦。咁乜嘢叫通感咧？我哋都知咧。咁喺描寫景物嘅寫作技巧裏面咧，有種叫五感描寫法嘅。咁其實你哋亦都需要去記住啲唔同文體嘅寫作技巧，同埋希望喺你寫作嗰份卷嗰度盡量去用啦。正如之前都有提過，考評局有提過，如果你可以善用你嘅修辭同埋你嘅寫作技巧喺你嘅文章嗰度咧，其實可以喺表達嗰部分嗰度列你為上品㗎。咁喺寫景嘅描寫文嘅寫作技巧裏面，有一種叫五感描寫法，其實就係話咧視聽嗅味觸然後你將你依五種感官得出嚟嘅景物描述出嚟，咁就叫做用咗五感描寫法。咁同一時間啦，因為兩岸三地研究一樣嘢，亦都有古代同埋而家嘅分別啦。所以其實同一時間同一個寫作技巧或者修辭可以係有多過一個名嘅。咁而五感描寫法亦都有個名叫做感官觀察法。咁你要留意啦，因為如果人哋用咗個名你唔知，你以為係第二樣嘢，你就會有機會答錯嘢㗎啦。咁但係咪即係話用咗啲感官去描述翻你嗰啲感官到嘅景物，就叫做用咗通感咧？其實唔係嘅，因為其實通感咧，我自己就要去理解，然後教啲學生咧，咁我就諗咗
有4個字嘅。咁嗰4個字咧就係五感交錯。因為其實咧，我依家講咗先，之後寫俾你睇啊。所謂五感交錯個意思，其實就係話唔同嘅感官同你描述出嚟嘅一啲感受咧，唔係對應嘅。即係舉個例就係，如果你五感描寫法，咁你視覺度睇到嘅嘢，你寫翻你視覺睇到嘅嘢，咁呢啲就叫做五感描寫啦，係寫作技巧嚟嘅。咁但係通感咧，五感交錯個意思，即係話其實你係用唔同嘅感官，而你去描寫出嚟嗰樣嘢係同你嗰個感官唔對應嘅。咁用例子會容易啲去記同明嘅。舉個例就係你見到阿媽煮嘅九大簋，你覺得佢好香或者好好食。嗱，見到係視覺，你話佢好香同埋好好食咧，其實呢個你係味覺或者嗅覺嘅。咁所以呢個咪五感交錯係通感咯。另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例子就係，我見到阿媽織俾我嗰個頸巾，我頓然心頭一暖。咁嗱，我見到，但係頓然心頭一暖其實係觸覺嘅。咁呢個就係五感交錯，亦都係通感啦。咁講完通感之後，仲有另一個要講嘅叫呼告。咁其實呼告好易嘅啫，你要表達你心裡面強烈嘅感受。你用一句説話嚟表達出嚟，咁你會好清楚會見到會有冒號啦、開引號、閂引號啦，同埋會有感嘆號嘅，同埋你理解到嗰句説話表達一啲好強烈嘅感受嘅，咁嗰種就叫用咗呼告㗎啦。舉個例就係我上堂嗰度需要同啲學生講笑嘅。天啊，悶死人啊！究竟幾時落堂啊？你可以同一時間用2個感嘆號添，而你嗰句説話係的而且確表達一啲你好強烈地好想快啲落堂小息嗰個感受。咁呢個就叫做用咗呼告啦。